即刻轉 Warwick，佢即刻撳 Warwick 咯。哦，你個 top 輸硬啊！我都唔明點解會打得 top 上咯，不過是但我哋啦，好中意啦，唉。top 係 Warwick，我哋 top 個 Warwick 係Iron One 啊，咁快知啊你？佢嗰度寫住嘅，係咩？有得寫嘅咩？我嗰個 app 嚟㗎。哦，啊你點樣有個 app 可以即刻睇到人哋咩牌啊？我個 app 咧就係咧可以睇埋我哋嗰啲 jungle 你殺完佢之後咧，佢幾快會 respawn 咯。哦，係咯，我諗我哋今場打咩啦？對，但係其實係睇到嘅喎，我對面條路係同二嚟嘅啫喎，同我一樣叻嘅喎。係咩？係咪同二啊？我對面同二啊嘛，中路同一啊嘛係啊， ，jungle 係同一，上路係銀四。其實都唔使 Apps 睇啦，我頭先喺度撳下撳下都撳唔到啊。喺邊度撳啊？佢個頭像咧，佢頭先有個係頭像噶嘛，頭像裡面有個 number，個 number 係佢個 rank 嚟㗎。吓，即係點啊？一陣講多次，我唔係好識。OK，我收到邊度咁快查到嘅？唉，得得點解走咗落嚟嘅？我唔知我都，你問下佢。點問啊？WY 要 h 喂 e 喂喂 r 喂，有人死啦！有人死啦！有人想死啦！有人想死啦！黐線，佢得翻3格血咋？ B 啦，佢要 B 啊。我 support 都未出嚟啊！喺度啲係啱留喺度做咩啊？要波睇有咪入嚟咯，因為嚟偷我紅啊，黐線又偷我紅。又偷你紅，你咪偷翻紅咯！呢啲嘢鬥偷啊嘛？你好危險！你好危險！你得嚟緊啦，得嚟緊，得嚟緊，得嚟緊，食佢！算交咗個靚 flash。得做乜鬼啊？佢望住我死喎！佢頭先諗住係啤喺草嘛，但係佢啤咁耐乜鬼？喂，佢都賴嘢呢鋪。唔係喎，有可能贏喎，有可能贏喎，有可能贏喎。見到我就走，笑咗。你快落下路啦，你快落下路啦。咩事啊？點解會有個 link spot 咩嚟㗎？咩 shot 啊？哦，因為係因為 detector 佢見到你，好似話見到你咩就會㗎啦。Please leave the area。會發生咩事啊？如果我不停咁拎 lift 嘅話，好似話會唔知咩多啲個塔打你多啲傷啊，總之有幾樣嘢㗎。金通㗎。係啊，你食冰嘅錢又會少啲啊。哦，因為佢懷疑你喺度操 game。係啊。Warwick sustain 好好嘅，所以冇所謂。OK 嘅，但係佢 sustain 都係靠藍嘅喎。你咁樣飛埋係人都走啦，傻嘅咩？冰又冇晒，你知唔知玩嘅真係？算啦，呢個排位佢咩？佢銅嚟㗎嘛？唔係我哋邊係 silver 嚟㗎。真係㗎？係佢應該啊，係好唔小心上有 silver 啲 friend 嚟嘅。可能係我都唔知。啊！我又變咗，佢又話我唔，我遲咗跳。頭先我哋收到個西人頭啦，西佬頭。我兜圈。OK，知啊，唔使兜啦。唔緊，知啊，Nick 後面有鬼。打鬼先。哇！
走唔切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OK OK OK，你殺到個，你殺到個，1換1，唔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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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真係唔錯，真唔錯定假唔錯啊？真唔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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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到殺1換1，1換1，唔錯唔錯唔錯，OK OK OK，可以接受。啊，我想殺西人喎，但係哇喺但係人哋對面三個頭咯，已經完成咗3頭咯唔緊要 OK 嘅，喎，真係黐乸線呢場。佢中路已經死咗2次咯，呢線隻 mid top dying mid 哦，佢真係佢係好唔小心去銀牌嘛，冇理由呢咁努力嘅都去唔到銀牌，佢咁唔小心嘅去到銀牌，佢喺邊啊？唔知道。哇，3頭咯老細，三頭三頭咯老細，300咯對面。我哋 support OK 嘅，唔錯嘅，係啊，係唔錯嘅。阿通啊，唔中，輸出唔走咯，我哋 support 咁殘血你都唔走，你換唔到嗰個血嘅李騰咯，走啦。人哋有紅 buff 可以回血嘅咯，唉笑咗。我過嚟。喂，但係你等先，唔好安快入住喂。耶！你行到慢到不得了，算啦。唉，Nick 算啦，你都追到塔底咯，有咩意義啫？你嗰位太快跳入去啊！你唔應該，你而家等我，因為我兜路啊。我唔跳，佢哋都會走，同你講。你唔跳，佢嗰位應該未必走，因為佢咁入緊去啊。佢唔會入啊，我同你講，殘到不得了。你而家兜多次啊唔兜路，而家打咩？打龍。？OK，我幫唔到你啊，但係唔使，因為佢喺上路。上路死咗。輸啊，輸硬呢場真係。咩又唔識玩？未啊，未到400。Orianna 唔係咁難玩啫嘛，其實。真心 Orianna 唔係咁難玩嘅啫喎，點解佢玩到咁複雜嘅？哇，咁痛嘅，完全頂。有難。喂，爭少少。都冇咗咯。唉，跳得唔好個位，係我錯，係我唔啱。唉，其實好彩佢隻西人真係西㗎，Nick 唔識玩唔嘅。識玩嘅隻西人。啲技咧出得唔係咁好，佢頭先真係屎忽撞棍嘅有啲位俾佢。佢 support 好啲咯
，support 唔錯嘅。320得得，吸血刀、攻速刀，仲有呢個，仲有呢個玩法嘅咩？攻速吸血流，你估我哋三個一齊打中路會唔會 OK？喂喂，有人嚟緊，見到喂你舐嘢啦，你舐爆嘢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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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，Nick and Nick and，誒唔到啊！佢都唔中條友，就話他力好 OK。啊咁又係，爭啲咯，喂打橫去，做唔到嘢喎，我真係想 end 都 end 唔到啊！哇！Nick 你會唔會睇 FA 啊？唔會啊，唔係喎，我遲啲去睇Europa 喎，邊場啊？對里昂。你 MU 啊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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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？MU 啊係啊係啊 MU。 ？MU 你你睇主定客啊？主睇主啊？唉，係啊，我驚你睇得唔開心嘅喎。我知啊，但係唔使錢嘅。點解佢隻 game 做乜嘢啊？佢點解喺呢個 jungle？同埋有乜做乜唔使錢嘅 box 啊嘛， ？Foxy 咩意思啊？即係長斷線啊，點樣斷線啊？斷線流好似叫做，我唔記得啦。哦，你講，喂，佢去啊，幫佢咁樣。殺到我，殺到殺到我。成個喺頭頂，唔好去啦，唔好去，唔好去，唔好去。成個炸彈爆喺頭頂，佢死唔到自奇，真係。咩？你講多次呢？你點解無啦啦可以攞到飛嘅？唔使錢，有個朋友佢唔知點解攞到一張免費飛，攞多咗一張免費飛，咁佢係俾我咯，即係我同佢一齊去睇佢咯。好似唔知攞到嘅咩？咁犀利嘅咩？抽嘅好似係。哦，到時幫我攞個簽名啊！你有咩簽名？阿莫連，真咩？我中意領隊簽名多過球員簽名。啲球員太垃圾啦！喂，攞咗龍嘅，冇所謂啦，冇計，我都做唔到嘢。龍耳攞。我喺上路，因為佢知我喺上路，應該話。哦，佢知。唔應該 invest 個 flash 喺嗰條彈係，可能喺我係啦喺度咯，估到。呢個我真係驚你失望啊！點算啊？唉，失望硬啦，黐線嘅都。你我唔抄喎，打得認真。呢個人勁添啦，喂，勁過點講咧？曼聯。係，我只能夠話佢係勁過曼聯咯，但係佢係勁唔過英超 top 嗰啲嘅咯。哦，咁啊係，但曼聯唔係英超 top 啊嘛。應該會苦戰，我估應該會平咯。即係我輸咧就我覺得就唔一定，但係人哋和都好大機。你係睇佢主係 first leg 定係 second leg 啊？我都唔知，但係我而家哇！喺咁大機，俾人打，
唔得，要走要走，放咗佢落去，黐線。好似路西唔出，冇再出過嚟，好似斷啲 AFK 咗嗰隻路西。黐線，乜 jungle 都冇晒。叻贏硬喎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佢路西走咗。咁就得啦。打得好辛苦喎呢場。佢 jungle 係咁攤頭啊，好煩啊。爭少少我就咁我同爭少少我攞頭，有人落緊嚟。你有冇辦法？係你有辦法嘅。點解嘅？唉，算。佢路西冇咗出過嚟啊！佢西人，冇事。我哋係4打5㗎，所以係贏硬嘅呢場。佢哋唔知係咪鬧交咧？我懷疑鬧到隻西人唔出嚟。西人都唔好差啫，又唔係超，即係唔係咁送頭，又唔係上。但係佢頭先有幾個操作都係不明所以㗎，即係亂嚟嘅。即係你無啦啦點會向前衝去塔底度打人一波啊？但係你唔係滿血喎，佢半血啫喎。掂，先錄咯。我推埋咗先。呢啲咧順咗啦咩？咦？仲係我嘅 PK？爆埋咗塔先，唔好理。有邊個中路啊？走點解啊？佢爆埋落咗塔都。喂，奶贏力過緊嚟支援，但係要10秒先做。中路喺呢度，喺後面中路，小心後面有中路。得五神合體啦，而家打得過。得啊，叻，搞掂啊，叻，贏咗啦已經，贏咗啊，叻，係咪啊？都話㗎啦，佢打少一個根本就冇得打。佢頭先咁樣，大佬你2個要同我哋5個。